到咗 Budapest 咯！前年睇完 Black Widow 之後，我一路都好想去 Budapest。今年終於有機會，所以我就決定咗自己一個過嚟 Budapest 玩。今次咧喺匈牙利租咗一間旅館，呢個係我喺匈牙利揾到最平嘅一間旅館，10幾歐一晚，所以我 book 咗3晚咧，淨係俾咗50幾歐，都幾抵。我間房咧係得5個女仔嘅啫，咁我咧就係瞓呢張碌架床嘅上格，每張床隔離有盞燈同埋有個插頭。今日係 Budapest 嘅第2日，順翻個次序，我而家首先去 Buda， 之後再去 Pest， 而家咧就出發去 Chain Bridge。呢個就係多瑙河啦。呢邊係 Buda， 呢邊係 Pest， 正式踏足 Buda 嘅土地。匈牙利嘅炸麵包，好味，2000，喂，嚇死我！哇，黐線咗。太可怕了！見到佢啦，行多一陣就到。翻到嚟 Pest 呢邊啦，前面咧就係一個類似西環街市嘅一樣嘢，佢個外形都有啲似西環街市。匈牙利係出名辣椒同埋 paprika。我啱啱喺呢個 market order 咗一個匈牙利嘅牛肉湯，期待好香。佢有薯仔啦、蘿蔔同牛肉。哇，好型！ Thank you。早晨，朝頭早8點已經出咗門口，個太陽啱啱先起身，勁猛。好凍，浸完肉慶合合，決定咗買一個土耳其唔係匈牙利嘅 chimney cake 加雪糕食。哇，好高！之前喺呢度發生過一個猶太人嘅大屠殺，喺個多瑙河隔離除晒衫，然後就槍殺佢哋，沖咗佢哋落個河入邊。佢哋嘅遺體就唔會揾到，剩翻嘅咧就係佢哋嘅鞋。呢度咧就有60對鞋嘅仿製品紀念被槍殺過嘅猶太人。Budapest 最後一個行程喺個多瑙河上面坐雪，15歐有一個 tour 同埋有嘢飲，跟住我自己帶咗雪片，正。我有大亂爆，好凍。Yes, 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發生一個突發情況，我條叉電線突然間用唔到，但我聽日咧要搭一個5個鐘嘅長途巴士，所以我一定要買到一條叉電線。而家已經係夜晚7點，啲鋪頭都已經閂晒。呢度唔用 iPhone， 所以我唔知啊，而家好擔心。揾到間 Apple 嘅店，叉到電啦，好嘢，好走人。哇，超好彩佢仲開門，遲半個鐘發現嘅話，可能都趕唔切。
好貴啊！成個 trip 買最貴嘅嘢，竟然係我條叉電線。唉，叉電線呢啲嘢永遠都係香港屋企有勁多條，用唔着。去旅行嘅時候得返一條都用唔到。今日有時間，我就諗住去睇 Black Widow 拍戲嘅地方。呢個站呢，就係佢哋架車爆炸嘅地方，所以咧我就諗住去睇下個站真實係點樣樣。我已經揾到啦，就喺呢度啦，俾大家望下。咦？點解冇樣啲紅色柱？會唔會係呢支呢？呢個位應該啱啦。架車咧就喺呢度碌咗落去。我又繼續我嘅 Black Widow 朝聖之旅。而家後面呢個 Palace 咧就係 Black Widow 個妹住嘅地方。呢個係佢入邊嘅 view，但係我哋而家唔入得去。呢個大廈嘅頂呢，就應該係呢一幕發生嘅地方。confirm 唔到係咪呢度啦，因為我上唔到去睇。但係呢，佢阿妹俾人追緊嗰陣咧，就由佢屋企跑到嚟呢度嘅頂，跟住就瀡咗落去咁樣。好開心啊！竟然可以嚟到 Budapest 揾翻 Black Widow 拍戲嘅地方。